噔噔噔噔，萬眾期待 Apple 革命性嘅 Vision Pro 咧，終於正式喺香港推出啦！阿 Ron 早前就收到 Apple 嘅邀請啦，去到首先咧就體驗咗呢一部機啦，同埋拎呢部3萬幾蚊嘅機返屋企去試用啦，做一啲嘅測試。咁因為 Vision Pro 咧，其實早喺幾個月前已經正式喺美國推出啦，所以而家喺網上邊，無論係唔同語言同埋唔同嘅 content creator 咧，都有唔少嘅 review 去講呢一部機一啲 basic 嘅功能。所以今條片咧，阿 Ron 就會用翻一個專業攝影師嘅角度，同大家望下呢部 Apple Vision Pro 究竟喺影音上邊有啲咩突出同埋厲害嘅地方。咁廢話就唔會多講嘅，我哋淨係講 Vision Pro 拍片、剪片、睇片嗰個能力。睇下佢點樣影響到我哋未來嘅創作，同埋就係 Apple 對於未來嘅影視製作究竟有啲咩咁 pro 嘅 vision 呢？我哋而家今條片呢就會即刻同大家睇下噶啦。想知道嘅朋友呢，記得要睇晒今條 video 啦。未訂閱嘅朋友亦都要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咁有樣重要嘅資訊咧，喺講所有影音功能之前咧，大家係需要知道嘅。咁 Apple 咧就形容 Vision Pro 係一個革命性嘅空間運算裝置，終極目的就係為咗令到用家同埋數位嘅內容咧有個更加實在嘅互動方式。喺教父 Steve Jobs 仲在生嘅年代咧，其實已經講過話，耳機嘅技術已經可以媲美到高級音響，但喺視覺體驗上邊就未有一個輕巧嘅器材咧可以做到相同嘅高級效果。早喺10年前咧，我哋已經發現到 Apple 對於影像上面嘅決心，又或者呢個亦都係解釋到點解佢哋從來冇出過一部大嘅電視，又或者係一啲專業攝錄機嘅真正原因。一切為嘅就係要研發出呢一個超越影像界限嘅 Apple Vision Pro。唔單止可以提供到一個可以置身喺戲院嘅感覺啦，仲可以將我哋嘅生活咧都變成好似 Minority Report 入邊 Tom Cruise 咁樣，用手勢就可以操控到唔同嘅 Apps。咁其實作為一個攝影師咧，對於佢嘅畫質同埋做出嚟嘅效果咧，我一定要求會好嚴格嘅，因為佢係用咗 Apple 咁多年嚟嘅技術去做出嚟啊嘛，一定唔能夠令我失望嘅。咁 Apple Vision Pro 咧就係用咗個2300萬像素嘅 Micro OLED Display 啦。其實要實現到 4K 咧，只係需要800萬像素左右嘅啫。Vision Pro 實際上嚟講，兩隻眼加埋係可以睇到 8K 嘅 video 嘅。而家咧 Apple TV Plus 入邊咧就有一種叫做 Immersive 嘅影片啦，就係用 8K 嘅規格去拍攝。之後有一樣嘢非常重要，其實咧 Apple Vision Pro 係可以用嚟拍片嘅。大家一定要記住，佢唔單止係一個眼鏡，其實佢仲設置咗一個立體嘅 3D 相機系統，最主要就係用嚟拍攝呢個 spatial video 同埋 photo。焦段咧有18mm f2 嘅光圈啦，而左右兩個鏡頭咧各有650萬嘅像素。咁首先咧，我哋就會講下佢拍片同埋睇片嗰個性能啊。喺影片教學嘅部分咧，就會講佢剪片嗰個表現㗎啦。咁頭先就講過 Vision Pro 咧係可以拍到 spatial video 啦。咁究竟乜嘢係 spatial video 呢？我哋要搞清楚呢個概念呢，其實先可以講 Vision Pro 嗰個拍片能力嘅。簡單啲嚟講呢， spatial video 個概念呢，同我哋以往成日講嘅 3D 影片係差唔多啦。用佢拍出嚟嘅片嗰個畫面會更加有立體感同埋空間感。咁我哋咧而家喺 Apple Vision Pro 上面咧，其實喺左上方撳個掣就可以開始拍到噶啦。咁佢拍片個 resolution 咧，其實只係 support 到 HD 啦，但係咧喺 Vision Pro 入邊，其實去睇咧都係相當之清晰。咁當中拍攝嘅過程咧，就係用咗 Apple 嘅技術去記錄前景同埋背景嘅資訊啦。所以佢呢一種立體感咧，其實並唔係喺後期做出嚟噶。呢樣嘢大家要記住，佢真實嗰個感覺咧，各位而家喺 2D 嘅畫面咧，講真係比較難去睇到嘅。但大家只要戴上咗呢個 Vision Pro 之後咧，其實去睇翻呢啲影片咧，個感覺就會更加突出同埋更加特別。咁所以咧，其實我真係好建議大家咧，而家即刻去 Apple Store 嗰度咧 book 一個30分鐘嘅免費體驗，試下呢一個感覺嘅。就咁講真係好難去形容到啦，但係我保證你呢一次嘅體驗咧，一定係相當之好。咁究竟呢個免費嘅體驗係點樣預約呢？喺影片嘅最後就會同大家講㗎啦。咁另外而家喺 iPhone 15 Pro 上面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拍到最高 HD 30格嘅 spatial video 啦，但係佢個效果咧出到嚟就冇 Vision Pro 拍嘅咁立體啦。咁呢樣嘢咧，大家係要留意嘅。但當然喺 iPhone 上面嘅好處就係可以去到邊拍到邊啦。就算唔帶呢個 Vision Pro 咧，只要有部手機喺手就可以拍到呢一種立體嘅影片啦。咁我覺得佢最重要同埋最實際嘅應用咧，就係喺一啲重要嘅時刻啦，例如你自己嘅婚禮啊、生日派對啊，甚至係一啲非常之難忘嘅景物都可以用到嘅。咁呢樣嘢咧，當然要係 Vision Pro 同埋 Spatial Video 兩者配合先做到啦。咁佢個感覺咧，喺我哋而家嘅相機同埋電腦屏幕上面去感受咧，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咁 Spatial Video 咧就可以俾普通嘅用戶可以拍到同睇到立體嘅影像啦。但另外有一樣嘢係第二個概念嚟嘅，就係更加高級嘅 Immersive Video 啦。
呢樣嘢咧，我哋就唔可以喺 iPhone 又或者係 Vision Pro 上面去拍到啦。而 Apple TV Plus 呢個平台咧，就係最好嘅體驗方法啦。佢免費推出咗幾套嘅 Immersive Video 啦。咁所謂嘅沉浸式影片咧，其實係包括 Spatial Video 嘅 3D 特點之外，更加係以一個180度嘅8K 規格去拍攝同播放嘅。我哋平時睇戲嘅畫面咧，永遠係正前方啦，而 Immersive Video 咧就係180度嘅觀影體驗，即係話你個頭咧其實要上下左右先可以望晒全個畫面嘅。但有一樣嘢幾可惜嘅就係因為 Vision Pro 上面咧就唔可以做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啦，咁所以咧喺度就 show 唔到嗰個 demo 俾大家睇嘅。如果大家去 Apple Store 嗰度試機嘅話咧，記得一定要睇呢條片。而喺 Immersive Video 入邊咧，仲支援 Spatial Audio 嘅功能啦。大家咧其實喺 Vision Pro 上邊咧，左右有2個喇叭嘅，咁佢哋嘅感覺咧都係相當之正嘅，好似有個大喇叭咧喺你個耳仔側邊咁樣，令到呢部機咧其實喺影像同埋聲音個處理方面咧都有非常之臨場嘅感覺。而 Apple 咧同 Canon 啊，甚至係 Blackmagic 等等嘅公司咧已經宣布會研發佢哋應用喺呢一種影片嘅鏡頭啦。咁相信咧未來個應用咧只會更加廣泛嘅，希望到時候咧佢哋都會揾我去做一個測試啦。咁除咗 Spatial Video 同埋 Immersive Video 之外咧，用 Apple Vision Pro 去睇相其實都係一個幾獨特嘅體驗嚟嘅。大家應該好熟悉咧 iPhone 入邊內置嘅 Panorama 功能啦。咁喺 Vision Pro 入邊咧就係一個最好嘅應用啦。大家可以開翻你嗰時影嘅相啦。其實撳到落去之後咧，就可以開啟到一個360度環繞嘅視覺啦。成張相又係啦，你係要擰晒成個頭咧先可以睇到嘅，亦都 create 到一個咧相當之強勁嘅臨場感覺啊，令到你咧好似翻去當年影呢張相嘅時刻一樣。而當然第三方軟件咧，亦都可以支援到我哋平時嘅影片播放啦。例如 Juno 同埋 Moon Player 咧就可以睇到 YouTube 片，同埋我哋用第二啲 device 咧拍過嘅片啊。我最中意咧就係用佢呢一個 player 咧去睇 FPV 嘅片啦。大家可以感受下咧，其實我哋成個畫面咧好似就係跟住部 FPV 去飛咁樣。個感覺真係好正，其實我哋飛 FPV 咧有陣時就係為咗呢一種感覺。另外佢亦都 support 到360嘅影片格式啦，亦都即係話我哋以後用 Insta360拍嘅360影片咧都可以喺 Apple Vision Pro 度體驗到啦。咁當然會係一個更加實在嘅應用啦，亦都展現到咧360真正強勁嘅地方啊！再加上咧我哋可以慳翻剪接個功夫啊嘛。咁之後咧就當然要帶上呢個 Vision Pro 咧，同大家了解下入邊嗰個 Workspace 嘅應用係點樣啦。因為有個 concept 之後咧，我哋先可以再講佢嗰個剪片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進入咗呢一個版面啊，大家見到我個 mon 啦，同埋有個 teleprompter 啦，同埋眼燈啦，所有嘢都喺晒度噶啦。咁而家咧即刻同大家講下個應用先啦。咁佢其實咧就係一個類似 VR 嘅體驗啦。大家咧喺呢個眼鏡嘅右上方咧撳落去，其實就可以開到一個咧立體嘅主畫面。咁我哋再透過呢一個手勢咧，用食指同埋用手指公咧就可以隨時咁樣去滑動呢個畫面㗎啦。咁之後咧，你要選擇一啲想用嘅 app 咧，就只係需要用眼球咧望住嗰個位，其實就可以開到㗎啦。咁佢個眼球追蹤咧，其實係幾準確嘅。要做設定嘅話咧，就係望上去啦。望上去咧，其實喺度咧，你就可以睇到所有嘅相關設定㗎啦，例如 WiFi、藍牙等等啦。咁之後咧，佢仲有一個叫做模擬場景嘅功能啊。咁咧，你就可以選擇翻一個自己中意嘅地方啦。咁我哋開啟咗之後咧，大家就會見到一個畫面喺我哋前邊㗎啦。咁只要咧喺個眼鏡側邊呢個滾輪上邊咧，再轉去，咁就可以將佢 expand 到去我哋全個畫面都係。咁我哋手咧其實都可以睇到啦。咁呢一個咁大嘅畫面，其實仲有啲咩實際嘅功用咧？就係可以 multi-screen 咁樣去用啦。再撳多下標冠，其實咧呢個畫面就會出嚟啦。咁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 select 翻我哋想用嘅一啲程式。咁就嚟 DaVinci Resolve 咁樣。咁喺度咧，我哋其實已經開咗個 DaVinci Resolve 嘅 screen 喺度啦。大家見面都係好大個，但係咧，我哋喺側邊咧係可以將佢縮細，同埋拉埋嚟。咁拉埋嚟嘅時候咧，我哋更加咧係可以 tap 個 screen 咧去轉一啲 setting。我知道有啲朋友咧好中意淘寶嘅，我哋可以去淘寶嗰度睇一睇。我哋可以去相機嗰度，咁呢部機咧其實就會有一個 AR 嘅形式咧呈現出嚟。咁而家呢一個咧係1:1嘅大細咧，我哋仲可以將佢放大嘅。隻手咁樣咧就可以縮放嘅啦，咁可以睇一睇清楚
佢嗰個輪廓啦，同埋一啲按鍵嘅。咁當然我哋亦都可以用到鏡像輸出嘅功能啦，即係話我哋可以將我哋 MacBook 嘅畫面咧連接去到呢個 Vision Pro 上邊。咁但係呢個咧我哋就唔可以 tap 落去嘅，就要靠我哋用翻 MacBook 去操控啦。咁講咗咁耐咧，而家就會試下佢剪片個能力啊！即刻同大家試下啦。我哋今次咧就會用一個叫做 DaVinci Resolve 嘅程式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咧就唔太建議咧用手去操控嘅，因為操控嘅難度咧其實都幾大啦。佢有好多按鈕，我哋唔能夠逐個咧都咁樣去撳。而佢最好嘅 practice 咧就係用翻呢個 Magic 嘅 Touchpad 啦，同埋 Magic 嘅 Keyboard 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已經將啲片 import 咗入去，同埋做咗一個好簡單嘅 color grading 啦。咁我哋試下 play 呢一條片啦。呢一條咧其實係 Mavic 3嘅 5.7K。咁 play 落去嘅感覺咧，其實相當之順暢。咁大家要記住，我哋而家咧係喺 Vision Pro 裏邊咧直接去 edit 呢一條片。咁之後我哋又睇下由 Sony 嘅 A7S3 拍出嚟嘅 10bit 4K 50格畫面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畫面嗰個清晰度係相當之高之外咧，亦都可以好順暢咁樣播放。咁有陣時咧，其實係連有啲 PC 都唔能夠做到。但係喺呢一個眼鏡裏邊咧，我哋竟然可以咁順暢咁樣做到。咁雖然話佢做到呢樣嘢啦，但係實際應用落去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嘅障礙嘅，因為咧你係唔可以插一個 SSD 啦，即係話你每次去 upload 一啲片上 editing software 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咧都係要靠呢一個 iCloud 先做到。咁當然咧，你 upload 上 iCloud 要時間啦，download 亦都要需要時間。咁同埋你長時間 edit 嘅話咧，可能都會有少少眼睛疲勞啦。所以暫時呢一刻咧，我覺得呢一個剪片體驗咧都係幾特別嘅。但係你話會唔會好長時間咁樣去用？專業嘅用家又會唔會去用呢？我諗而家呢一刻咧就未必能夠做到啦。不過咧，佢都係一種幾嶄新嘅剪片方式嚟。咁綜合咗頭先剪片、拍片、睇片嘅體驗啦。好老實講，而家 Vision Pro 咧未必係人人都需要嘅一件 product 嚟嘅。咁當中其實有好多嘅因素啦，例如佢嘅實用性係咪真係咁多人需要呢種 extra 嘅體驗咧？第二就當然係個價錢啦。喺呢一刻嚟講咧，佢係真係貴嘅。咁我相信冇咩空餘閒錢嘅朋友咧都唔會考慮佢。不過試完佢嘅功能之後咧，我覺得呢部機入邊嘅技術咧，其實係對於未來科技發展嘅一個預示啊。就正正亦都解釋咗點解 Apple 會將佢命名為 Vision 啦。咁就例如 Spatial Video 啊、Immersive Video、立體空間等等嘅功能咧，就正正係為未來嘅影像發展咧訂立咗一個標準啊。咁其實我哋作為攝影師咧拍嘢，點解要咁高畫質？點解要 4K、6K、8K 嘅相機？點解要360嘅相機？點解要 FPV？點解要航拍機呢？其實最終嘅目的咧，就係俾大家有一個置身喺現場嘅感覺啊！咁點解我哋要睇戲用 IMAX 啊？點解一個戲院一定係要黑晒先睇得最開心呢？當然就係為咗一個最佳嘅觀賞體驗。而家大家咧睇翻以往咁多年嘅歷史咧，其實蘋果做每一樣嘢咧，所有廠商都會爭相去模仿。咁原因係點解咧？就係因為嗰樣嘢係真係有影響力。咁就例如 AirPod 咧啱啱推出嘅時候咧，個個都話：喂，其實我唔使用無線嘅耳機啦，我用翻有線咪得咯。而 iPhone 出嘅時候咧，亦都有人講啦：喂，我唔使 touch screen 啦，我用翻實體鍵咪得咯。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所有嘅廠商咧已經變晒推出無線嘅耳機啦，同埋 touch screen 嘅屏幕。咁一啲以往睇起嚟作用唔係好大，係好 extra 嘅嘢咧，其實而家全部都變晒科技發展嘅基石。如果你係對於革新永遠有偏見嘅話，一出新嘢乜都批評的話咧，其實科技就永遠唔會進步噶啦，就係咁簡單。所以 Vision Pro 呢件 product 咧，其實我覺得係預示咗未來各位對於影視嘅追求會去到另外一個境界。而其實好多廠商相機我唔講啦，例如 Insta360嘅360相機啦，同埋 DJI 嘅 FPV、Avata 等等嘅航拍機咧，佢哋推出嚟嗰個 concept 咧，其實都係同 Vision Pro 嘅概念不謀而合嘅。咁相信咧，佢哋好快亦都會有相關嘅產品同埋技術咧，去 support 呢樣嘢，令到呢樣嘢咧變得更加好。最重要就係令到呢樣嘢更加平民化啦。所以點解我覺得咧，其實 Vision Pro 就係預示咗未來影視行業變化嘅一件工具啊。咁 Vision Pro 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應用啦。咁就例如去打機啊、VR 演唱會啊、打麻雀等等啦。
另外仲有一個叫做 Persona 嘅功能啦，大家可以製作自己嘅虛擬外表啦，然後喺呢一個 Vision Pro 上邊咧去開會嘅，咁個體驗咧都係幾特別同埋幾有趣嘅。好，咁嚟到最後就補充翻少少發售嘅資訊啦，等大家去親身試一試呢一部機嘅。咁佢其實咧喺6月28號就正式喺香港開賣咗啦。想去體驗嘅朋友咧，其實係可以去到蘋果官網嗰度預約試用嘅。咁老實講，我今條片講嘅嘢咧，其實唔係靠我把口去講咧，你哋就會明白嘅。所以咧，最好嘅方法就當然係去真真正正咁體驗一次。咁佢哋成個體驗咧，都係會用一個1對1嘅方式啦，有專人會幫你調校 headband 嘅鬆緊，幫你 set up 晒你嘅眼球同埋手部嘅 gesture 之後咧，就會逐 part 同你去體驗 Vision Pro 嘅能力㗎啦。而今條片咧，我亦都未講晒佢所有嘅功能啦，因為真係實在太多啦，所以你哋到時咧都可以叫佢試下嘅。另外有一樣嘢係好貼心嘅，就係如果你係戴眼鏡嘅蘋果迷嘅話咧，更加會有人咧幫你去 check 埋你鏡片嘅度數，無論係老花、近視啊或者散光咧都冇問題嘅。咁呢啲嘅資訊咧亦都會記錄喺你哋 Apple ID 入邊啦。當你哋要買呢部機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到呢啲資訊咧去配翻一個適合嘅鏡片啦。如果試用咗嘅朋友咧，記得要喺 comment 嗰度咧同我講下你哋究竟有啲咩嘅感受同埋睇法啊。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哇！講咗好耐啊，好攰啊，把口講到，唔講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